到可食，會吃會喝，個人有價值。東刀叉叉要清楚左右，火鍋熱鍋上台瞓先後。煙酒日子廣新舊，吃喝最嚴格煙臭。街邊打冷是草根享受，燭光晚餐是瀟灑風流，私家湯水是溫馨火候，處處食飯看時勢氣候。食神駕到！哎呀，你話點死啊？點死啊？打到咁個樣都唔甘願屈服㗎。金紅，係有乜辦法可以令到食神聽話啊？梗係冇辦法啦！有辦法嘅話，玉女一早就俾我搞掂咗啦，係咪啊？咁又係。玉女，有乜計諗啊？計我話一於打到佢聽話為止。得㗎，我哋呢度咧雖然係天庭，但係我哋都講究人權㗎嘛。你睇下佢已經俾我哋打到成隻嘢咁啊，再打落去啊，其他啲天神撲我哋㗎。唉，唔使驚，王母娘娘，各位觀眾，電話簿揾佔住電話簿打佢，包驗唔到傷㗎啦。咁都冇咁驚，但係咁喎，佢一樣唔聽話喎。唉，王母，我哋要食神都係帶我哋落凡間食啲好嘢嚇。咁而家我哋逼佢介紹晒所有飲食嘅朋友俾我哋認識，到時啊食神咪可以飛得佢咯，係嘛？咁又係食神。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不過我唔會出賣我朋友嘅。唔出賣，打！好，打死佢！你最多打死我呢個食神，仲有千萬嘅食神跟住你嘅。好壯烈啊！繼續打！打？唔係仲打？打電話俾四大天王，叫佢哋是但一個嚟做咗佢嘅位，等佢冇得撈。好。咪住，喂，黃寶，萬事都有商量啊嘛！我最多帶你落去凡間識我啲飲食朋友啫嚇。係啦嘛，行啦。王母娘娘，乜四大天王梁家仁、梁佩湖、朱咪咪同阮兆祥有期咩？梗係冇啦，佢四個咁紅，點度到期啊？我呃佢嘅啫。喂，食神，你好。你又講帶我嚟介紹嗰啲咩飲食界嘅朋友俾我識，帶咗我嚟呢啲地方都冇嘢食嘅。冇嘢食啊？食住先啦。嚇，提子啊！好靚啊！喂，唔得喎，有蟲窿喎。係咁噶，明醒你啊，揸穩啲啊！嗱，我咧就係天上嘅食神啦，呢度有好多凡間嘅食神喎，佢哋啱舉行緊第3屆香港飲食業保齡球公開邀請賽嘅。係啊，呢一個飲食業保齡球賽目的都係等業內嘅朋友可以聯絡下感情啫，老友聚頭梗係玩得開心啦。今日有成32隊嚟自不同酒樓、酒店、食品公司嘅朋友嚟參加，仲有好多食家同埋記者都嚟參加邀請賽添啊！直情係全香港嘅食神都嚟齊㗎。你話啫嘛，呢兩隻馬騮成日都掛住玩。喂，你而家好逐個介紹嗰啲凡間食神俾哀家識嘞噃。係啊，黃母啊，你見唔見嗰度有3位英雄企喺度啊？一個叫天下第一大刀，一個咧叫天下第一大鑊，另外一個叫天下第一大鏟。唔係好睇到噃，你咁遠指，我邊度睇到㗎？快啲叫佢嚟朝拜哀家。係遵旨。我哋食神。唉，識得嘅。喂，大家咁老友，幫手啊！點啊？我呢個肥佬啊，疏疏地嘅，暗戀我，一路黐住我喎，甩唔到身，幫我手飛佢啊嘛。好，冇問題。跟住自己介紹啊。喂，我係黃母娘啊！見到我做咩仲下跪？係咪啊？疏㗎啦，走啦！跪啊！報上名。喂，食神你去邊啊？你作死人！黃母呢啲咁。玉女啊，個波唔係咁揸㗎。你去邊啊？有冇見到食神啊？冇。一係只需你兩個，就算俾食神走甩咗啦。唔緊要啦，嗱，我哋一揾到衰神，自然揾到食神，因為佢哋有辦法啊嘛。咁去邊度揾衰神啊？唔知啊？唔知啊嘛？我知啦，想知。
嗰度。嗨，你好。喂，西神。你好你好。咦，真係煩㗎啦，想食啲嘢都唔得，食咁鬼多人。喂，衰神咁啱啊！你好你好。喂，黃寶娘娘，請坐。啊，仲唔俾我揾到你，死衰神！今晚呢餐有着落啦啩？食雞翼咁富貴啊！攞嚟。娘娘呢只唔係普通嘅雞翼㗎。咦，果然唔係普通個雞翼噃，有餡嘅噃。嚟，借嚟望一望，好快話翻俾你啊！喂，隻雞翼裏邊有飯嘅？玉女啊，都話呢只唔係叫雞翼咯，呢係古法糯米雞啊！傻㗎你，又點我當我遊客啊？成隻嘢我都未見過有一塊荷葉，哼，叫糯米雞鴨。娘娘啊，用荷葉包住啲雞同糯米只係其中一種整法啫。古法糯米雞係將啲雞嚟包住啲糯米，幾十年前好風行㗎。真係？係。咁就要試試咯。玉女，你偷食？金童，你有冇份？講啊！有冇份偷食啊？講啊！喂，我求下你哋唔好失禮人啊，娘娘。我叫師傅整多幾隻，順便我哋參觀下師傅點做啊。有得食啦！喂，娘娘啊，唔使用刀叉，用手食啦，仲夠風味啊！食嚇？正啊！喂，係啦，你揾我做乜嘢啊？啊係喎，講食都唔記得咗。喂，帶我去揾食神啊！車我點知食神喺邊度喎？啊，你梗係未試過俾人用糯米雞兜巴刮你啦，真係！係啊，又或者將啲糯米塞滿你成個人，跟住拎去炸。哇，咁毒啊你！係啦，我怕咗你啊，我同你哋去揾啊！咁啊行啦！誒，咁啲糯米雞點啊？你知唔知咩叫一路行一路食啊？但係一隻糯米雞邊度夠飽啊？啊，順便出去撈多條魚，一路行一路食先。飲茶。喂，食神真係會嚟呢度啊嘛？有好嘢食嘅地方，你話食神會唔會嚟啦？會頂啦！誒，估唔到我而家同玉女簡直心靈相通。我都話會嚇，聽到啦，佢話食神會嚟喎，咁我哋等下啦。等咪等咯。喂，睇下啲咩好食嘅？有咩好食？順德名菜咯，用料新鮮，做法啊精巧，啱唔啱啊？咁啊，即係橫掂都要等噶啦，嗬？係啊我哋咪順便又試試啲順德菜嘅啦。好。有咩好食㗎？首先嚟一個係冷盤。車，原來食蝦蜜瓜我都識啦。金童你叻唔切，你以為啦？呢個唔係蝦蜜瓜，係順德出名嘅金絲果。首先將金絲果灼熟咗先，然後過冷河切開，就可以用手撕開佢一條條，咁我嚟做冷盤㗎啦。咁用咩嘢材料一齊整㗎？西芹啦、海蜇啦、火鴨絲同埋雞絲，加埋啲五柳料。如果係中意嘅，可以加啲辣椒油添，咁就可以做成涼拌大良金絲果啦。哇！等我試下先。等我介紹個魚燒肉俾你試下啦。乜嘢叫魚燒肉啊？咩叫魚燒肉？就係成個魚嘅面珠墩咯，最嫩辣嗰部分㗎。
哇，咪之前好似我咁矜貴啦。冇錯啦，一條魚先得2塊面珠墩，而家仲用順德出名嘅鮮骨大頭魚嚟起肉噃，你話矜唔矜貴啦？咁做一個菜咪要用10幾條魚？係啊，而家師傅將魚嘅面珠墩起緊出嚟啦。真係好細塊喎，跟住點整啊？嗱，首先將啲魚燒肉走咗油，將佢定咗型，然後用鮮百合、甘筍花、薑片、葱、白欖同菜丸一齊炒咪得咯。最緊要係火候嘅控制得好喎，千祈唔好炒得太老，唔係就嘥晒啲魚燒肉㗎啦。呢個菜係咪好特別咧？亮亮滑唔滑啦？你摸下我塊面珠墩咪知咯。我唔敢以下犯上，我都係摸玉女好啦。哎呀！次次都俾玉女餅嘅，你話啦，你係咪要改名叫金餅啊？唉，成日搏懵。正啊！咁都知你唔死啊？係啊！頭先咧我跌咗一跌，竟然俾我睇到個人間仙境，就係玉女嗰條水蛇纖腰啊！哎呀，當死啊！你當玉女係水蛇，想食咗佢，玉女整得俾人。你啊！好享受！玉女我就想咗好耐啦，不過水蛇真係未試過喎。未食過？咁你試下你味順德麥豆炒蛇片啊！乜順德有水蛇嘅咩？係啊，順德喺珠江三角洲嘅中下游，天氣暖，河流多，有好多水蛇出產㗎。啊，呢啲就係拆咗骨嘅水蛇肉啊！係啦，通常水蛇咧大約有手指公咁粗，2尺長，半斤重左右啦。但係起咗肉之後啊，得返1兩到咋。喂，而家夏天喎，食水蛇會唔會太燥啊？唔怕，水蛇係清補嘅，據講啊，仲有治風濕同埋舒筋活絡嘅作用添啊！將水蛇片薄同啲蜜豆一齊炒啊，好味道㗎！哇，治風濕咁咪至啱我啦！算啦，我抵得諗同你哋食晒佢。唉，好啦，誒，逐支都蛇完啦，走。頭先你話食神會嚟呢度嘅？我幾時講過喎？我話等下啫嘛。咁頭先邊個話有好嘢食嘅食神就會嚟啊？邊個話？話到心靈相通嗰2個咯。金童玉女。我哋再揾過下。係啊。食神駕到！好攰啊！死人衰神！你又話食神喺呢度嘅，大熱天時指我行嚟行去，哎呀！王母娘娘大人啊，我都話咗我唔知㗎，你係要逼我去，我點知啫？若果家下有杯凍嘢食下就好啦。凍嘢？食雪糕啊？雪糕糕？係喎。金童嚇？仲唔去買啲雪糕糕？叫佢咪得咯。好啊，我去。喂，你而家傻咗啊你？叫佢去，佢仲肯翻嚟嘅？去唔去啊你？去，我去啦。我嚟斬你好啊嗱！攰啊，不如唞陣先咯。哇，乜得咁香咧嚇？仲有音樂聲添啊！通常喺啲咁嘅環境咧，就附近一定有嘢食嘅。我哋去一路食一路唞啊！好啊！仲唔肯？行啦。啊！呢度啲佈置幾特別喎。係啊，仲好多畫添啊！你哋都係唔識㗎啦，呢度嘅佈置啊，全部墨西哥風味啊。至於啲水彩畫，全部都係墨西哥名師嘅手筆。仲有啊，你頭頂嗰啲剪紙啊，都係墨西哥嘅傳統民間藝術嚟㗎噃。喂，衰神奶真係叻嘅啫，識咁多嘢嘅。我一早就收到資料啊，知道你呢度有個墨西哥食品節啊。係咩？你而家前世冇揾地口啊？咁多嘢講，揾位食嘢啦，肚餓啦！去實邊啊？嚇！自己逃晒添。食墨西哥餐之前咧，要飲啲酒。莫非驚冇錢埋單，所以要借酒消愁？喺墨西哥冇錢埋單要斬頭喎。咁嚴重？唔係，係亂噏嘅啫。墨西哥人習慣咧飲啲龍舌蘭酒，即係 tequila 啦。
當係頭盤一路飲酒咧，一路有啲小食。覺唔覺得把聲好熟啊？係。食神，唔怪得把聲咁熟啦，原來真係你唄。不如坐低一齊食咯。食你個聲頭。人夠唔夠食啊？我諗唔夠啦。夠㗎啦，夠㗎啦！你睇我個樣都知道我細食啦。食神，識做啦，仲唔叫嘢俾我食？一句先啊！食完先同你算賬㗎啦。喂，餵飽佢哋算數啦。咩事啊？嚇，餵飽佢哋算數啊！啊，餵飽佢哋？唔係我講，佢講。好，首先介紹呢一款係墨西哥獨有嘅辣椒醬，佢係用幾種墨西哥特產嘅辣椒，加埋番茄、蒜頭、鹽製成嘅。上枱嘅時候啊，一定要用呢種石頭碗嘅噃。跟住介紹呢種醬醬混你嘅醬啦！呢度淨係有醬食嘅啫咩？係混醬啊，唔係醬嚟嘅，吹醬先係醬嚟啊嘛！嗱，呢種醬啊同嗰啲醬唔同啊，呢種咧叫做普愛普拉省麥雷啊，聽過未啊？未噃。未聽過你啊，因為我都未聽過。係墨西哥中部一個省嘅特有辣椒醬，佢係用幾種唔同嘅辣椒醬再加埋朱古力同香料混合而成嘅，又香又濃，哇！辣到你跳脫衣舞㗎！喂，食神啊，點解淨係介紹辣椒醬㗎？有道理，查實我都好肚餓，可以食好多嘢㗎。我知你查得。墨西哥盛產辣椒，墨西哥人咧相信辣椒係有豐富嘅營養價值嘅。咁墨西哥食品咧一定有辣椒，墨西哥人食飯咧一定有辣椒醬。唉，食神啊，辣椒醬就有啦，食物咧。食得未啊？得，先坐低先。嗱，我介紹呢個咧係辣椒醬雞。嗱，呢隻雞咧就用普愛普拉省麥雷做汁嘅，雞肉就鮮嫩，汁味就辛辣。嚟試試啦喂！哇，好味道啊！好味道又開胃。Sheila，你個身材似雞。似雞咩？似火雞。火雞都豐滿啲。點 keep fit 嘅咧？啊，秘訣好簡單，只要每日喺北邊呼吸300次，跟住3毫升嘅醬油啦，4毫升嘅老抽啦，加5毫升嘅糯米油。擺喺個口裏面咁就得㗎啦。不過有陣時我覺得最緊要就因為你想食都冇得食，唔夠人爭啊！咁你想肥都唔得啦。你漏咗樣嘢喎，就向廁所門口叫救命3次。係。除咗呢樣咧，我幫你唔到。有啲辣嘢醒胃咧，特別大食嘅食神一定會介紹好多好嘢俾我哋嘅。當然啦。嗱，中國人食粽啊，墨西哥人都有啲好似粽咁嘅嘢㗎喎，用啲香蕉葉包住啲粟米同黑豆焗出嚟嘅。好味道咧！好又好啦，不過細件啲啫。喂，叫多3、5、7件出嚟啊！喂，亮亮啊，仲有好多嘢食㗎。我食得落啊嘛！取唔晒。啊，醒你介紹個辣魚俾你。辣魚好頂啊！唔好同我爭啊！呢個魚上邊嘅汁咧好特別嘅喎，係用番茄、橄欖混和辣椒醬同埋橄欖油製成，極之惹味嘅。至於魚嘅方面咧，其實冇咩特別啫，乜嘢魚都得嘅，除咗木魚同埋鹹魚又唔得啦。今次咧就用墨西哥灣盛產嘅紅魚。食飽未咧？飽頂啦，不過仲可以食甜品，咁大食嘅。切，佢又食到喺晒我個肚啊啲嘢。食神，我哋又要食甜品。係啊。好啊。咪以為中國人只有精緻嘅點心喎？嗱，呢啲墨西哥糖果一樣件件都咁精緻嘅，仲甜到入心添啊！嗱，呢個係新鮮嘅芒果，用朱古力汁嚟拌嘅。甜嘅芒果用苦苦地嘅朱古力，咁啊甜中帶苦啦，一定唔會鹹嘅。食飽啦，食神。而家我哋可以算下筆帳啦啩？哇，家下你講數頂啦，係嘛？我哋有啲嘢傾，我哋行先啦。我識你嘅咩？唔怕，一次生2次熟。啊，不過酒都好唔使俾錢啊。叻女，行啦。喂，冇走唔掂喎。喂，唔使旨意走啊，坐低。得閒 call 我。啊，黃母啊，你咪好想識啲飲食業朋友嘅嚇？送個保齡球俾你，得閒打下保齡交際下。切，你穿窿提子嚟啫嘛，估我未見過。亮啊，保齡球咧確實係好有益身心嘅活動嚟嘅。你愛上咗呢一樣嘢，
確實令到我非常戥你開心嘅，係啊！雖然咧我唔知咩叫保齡球，我諗都應該好好玩嘅，嗱，係咪？好玩過你啊！不過咧，你好玩咧，我哋就唔係幾好玩嘅啦。求下你一陣間咧，細力啲手下留情啊！而家天庭你話事啊，我話事啊，我中意點玩就點玩。哼！喺我一日未揾到食神，我一日都要玩保齡球嚟消遣，仲唔埋位？買啦！啊！你先，嚇？即係你就未玩過呢一種活動啦。你玩先，你行先好啊！我玩先。金童玉女喺天庭度受盡百般凌辱，生不如死。究竟邊個會救佢哋脫離水深火熱之中咧？唔通係聖龍？啊，唔係，唔通係史泰龍？都唔係。各位大官貴人，我想知道，請看下集。蒼天碧海，食得到可食，會吃會喝，個人有價值。刀刀叉叉，要清楚左右，火鍋燕窩上台分先後。煙酒，日子講新舊，吃喝最嚴格應酬。街邊打冷是草根享受，燭光晚餐是瀟灑風流，私家湯水是溫馨火候，處處食飯看時勢氣候。無論甜辣酸苦燉飯蒸炆燉焗煎炒炸烚，無論來自中英美法都可以任揀。無論明目之音做戲驅風活力消暑養顏，無論連食七湯八餸都只在乎嘆。無論甜辣酸苦燉飯蒸炆燉焗煎炒炸烚，無論來自中英美法都可以任揀。無論明目之音做戲驅風活力消暑養顏，無論連食七。玉女啊，一陣間咧，我喺街市度咧就買個鯇魚嘴俾你以形補形，到時我哋就可以。死啊！打得好。食神啊！點解啲人硬係要食鯇魚嘴，又唔食青衣嘴，又唔食石斑嘴啊？哦，係咁嘅，你去魚塘睇下啲鯇魚，就睇到啲鯇魚咧，成日蒲喺水面度個口擘下咁衰咁個嘴咧，咁咪叫衰多口啦。之所以做人咧，你千祈唔好四周圍蒲，如果衰多口咧，好容易連嘴都俾人斬埋嘅。哦啊！有冇咁誇張啊？痛嘅咩？